大家好，今日我教大家點樣整白切雞。今日個配方好簡單嘅，首先你要啲薑，跟住要啲葱，然後要少少蒜頭，然後要啲鹽，加埋你想煮嗰個種雞肉。今日我淨係有雞髀肉，所以我用雞髀肉。不過你可以用成隻雞或者雞胸肉，乜嘢雞肉都得嘅。首先我哋要淥熟啲雞肉，喺你個邊度煲一煲水，然後放少少薑入去。放一啲葱入去，放一條，跟住加埋2個蒜頭，然後放入去，等啲水滾，然後放少少鹽添。而家等啲水滾先。而家我哋要等啲水滾啦，所以我哋可以而家整嗰個薑汁。首先我哋要切碎啲薑，如果有一個榨汁機就最好啦，所以你可以一下子榨碎佢。不過我冇榨汁機，所以我要自己切。不過你要切啲薑同埋切啲葱，切碎佢，跟住放喺一隻碗度。OK 嗱，而家水滾啦，我哋掀開個蓋，然後放啲雞肉入去，放晒全部入去。OK，咁放晒全部入去嗰時咧，咁我哋要開慢火，開最細個火，然後冚開個蓋，跟住等5分鐘到。而家已經夠5分鐘啦，我哋而家可以關火，等啲雞焗10分鐘，10分鐘翻嚟我哋睇下點。然後我嗰啲葱同埋薑已經切好啦。如果你有榨汁機咧，你用榨汁機因為會容易好多。而家我哋要熱啲油，揾一個煲，放少少入去。如果你有好多薑同埋葱咧，咁你放多啲；如果冇咁多，你就放少啲。然後放咁多就夠啦。然後煮熟佢，等啲油出煙，跟住就可以放入去嗰啲葱同埋薑度啦。同埋一定要放啲鹽入去嗰啲葱同埋薑度，所以會有味。如果你唔放，就會冇味，同埋過得太多油啦。所以放少少鹽，俾啲味入去。OK，而家啲油已經準備好啦，見到嗰啲煙出咗嚟，即係代表嗰啲油已經煮熟啦。然後你倒去啲薑同埋葱度，就可以準備啦。你又揾把筷子，然後撈勻佢，然後咁就有薑汁啦。OK，嗰個10分鐘已經夠啦，然後掀開個蓋，然後你知道嗰啲雞熟咗未咧？你可以揾一條筷子篤下嗰啲肉。如果你見到有血水咧，就代表嗰啲雞未得。不過如果冇見到咧，嗰啲雞已經熟咗啦。跟住而家會好嫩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嚟切嗰啲雞，小心啲撈一個雞髀出嚟。跟住啲雞會熱㗎，所以你要小心啲。然後睇下切個雞髀肉。OK，我已經撈咗全部啲雞出嚟啦。然後切碎佢，切啲雞肉。喂，好，而家啲雞肉已經切開咗啦。如果你覺得啲雞肉太大咧，你可以切碎啲，輕輕切碎啲。不過我把刀冇咁利，所以我接住好似咁就夠啦。好啦，而家煮熟啦。你煮好嗰時，你可以放1羹或者2羹薑汁喺上面，或者你可以用嚟點，用啲雞嚟係咁點嗰啲汁，跟住煮好嗰時，最後揾啲白飯嚟一齊食，咁先最好味。
今日我教大家點樣整白切雞同埋薑汁，係因為白切雞係嚟自廣東嘅，同埋一個好傳統嘅廣東菜。廣東人佢哋好鍾意食雞啦，同埋佢哋唔鍾意嗰啲雞太多油或者太鹹，所以佢哋鍾意一啲清淡嗰啲嘢食。跟住呢個白切雞呢，就好清淡嘅，你淨係要揾啲熱水嚟淥熟嗰啲雞，保住嗰啲雞汁，跟住配嗰啲薑汁，咁就完成啦。廣東人點解鍾意配薑汁呢？係因為薑汁你放油嗰時，嗰啲薑同埋嗰啲葱係畀嗰啲油煮熟嘅，跟住嗰個味係好香嘅，跟住配埋嗰啲雞呢，就好好食啦。然後呢個廣東菜唔使一啲好特別嗰啲日子嚟食嘅，你想幾時食都可以食嘅，或者為是生日啦，或者一個普通嘅晚飯都可以整呢個菜嚟畀你個家人食嘅。然後開始食啦。